Hello， 大家好，今期咧我哋睇嗰個遠洋新天地。最近咧好多香港朋友咧都中意呢個樓盤啦。咁莎莎咧係中山咧從業房地產已經有15年啦。中山買樓揾莎莎，灣區置業唔使怕。嗱，小區咧環境咧就係非常之靚噶啦。咁最好咧。最多人中意佢有咩優點咧？就係佢係現樓發售嘅，佢嘅樓咧已經係起好咗噶啦。咁啊，香港朋友咧最怕佢爛尾啦，或者佢係嗰個資金方面擔心佢個安全問題啦。咁呢度唔使擔心啦，佢係現樓嚟嘅，買咗咧就好快可以辦房產證噶啦。咁依家買得最好嘅面積係乜嘢咧？係我哋嘅125方嘅4+1嘅5房產品。咁啊，仲有咧一個大嘅一個平層單位啦，係140幾方嘅。咁呢兩隻咧係屬於明星戶型嚟嘅。如果係中意細啲啲嘅朋友咧，都有80幾同埋100幾方可以咧俾大家選擇嘅。咁我哋上去睇睇佢嘅戶型咧，到底係有咩優點？小區咧唔單止咧有嗰個橡膠跑道啦，同埋咧小區樓下咧都有一個無障礙嘅一個愛心通道啦。咁佢呢個小區咧真係做得非常之嘅人性化啊！嗱，大堂咧都係做咗一個酒店式嘅吧台嘅一個大堂設計啊。咁啊呢個位置咧，平時可以喺度同朋友傾下偈啊，聊下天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咧夏天嘅話咧，我哋嘅大堂咧係有嗰個空調開放嘅啊。大堂入邊係冇嘅，咁嗰個電梯入邊咧就有嗰個空調開放噶啦，都係一個酒店式嘅大堂設計啊。走，我哋上去咧睇睇佢嘅戶型。我哋依家睇到嘅咧係24棟嘅，咁啊上邊咧就有一個140幾方，一個140幾，有兩個120幾方嘅板房，係兩梯3戶嘅一個設計嚟嘅。咁我哋將3個板房全部睇晒佢。Hello， 我哋上到嚟20層嘅洋板房啦，咁咧係兩梯3戶嘅設計啊。嗱，呢個位置咧全部都係自己咧單獨使用嘅。咁咧呢度嘅私密性就會比較好啦，你唔使擔心啦，你嘅門口啦，有對面嘅鄰居啦，放啲雜物或者放鞋啦，就會影響你嘅出邊嗰個視野啦。咁呢度咧係全部單獨使用嘅，唔會有隔離鄰居放啲亂七八糟嘅嘢放喺你門口嘅。咁咧入到嚟咧，佢都係有一個玄關嘅設計。呢個戶型咧，我個人都係比較中意嘅。點解咧？你睇下，佢係一個7米嘅一個客廳位置，非常之舒服啦。雖然佢面積唔大啊，得140幾方，但係咧真係俾人睇起身係一個200方嘅大平層嘅感覺嚟㗎。咁呢度咧洋板房咧，佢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啊。咁交樓咧呢度係有一個推拉門嘅。其實咧佢呢個戶型咧基本上冇點改過㗎，只不過咧將呢個推拉門拆咗，俾大家咧參考下。你都可以好似咁樣子去裝埋呢個玻璃咧封埋窗之後咧，成個屋企咧又多咗10幾個方用嘅。依家最興呢種設計。咁我哋大陸咧係可以封窗嘅啊。咁咧香港我知啦，香港係唔可以封噶嘛。其實我哋呢度係 O K 嘅，封埋咧屋企會多咗10幾個方啊。嗱，佢呢個位置咧望出去咧係我哋小區嘅中軸園林嚟嘅，望出去咧係非常之舒服。嗱，如果中意安靜嘅朋友咧，真係非常之適合啦。因為呢度真係除咗打雷嘅啫，真係非常之安靜。你可以話佢視線咧唔係特別嘅開闊，因為可以望到樓啦。但係咧佢真係非常之安靜，而且個樓距咧都有100米咁闊嘅。其實咧真係唔影響你嘅通風同埋採光，而且花園做得咁靚，其實睇花園都係非常之舒服啦。嗱，我哋睇睇佢嘅戶型啦啊。嗱，佢呢度咧板房咧就將呢個房間咧就做咗書房。其實交樓嘅話咧係一間房間嚟嘅。如果屋企人嗰個家庭成員唔係好多咧，好似咁樣子設計，做一個茶室書房，咁咧成個客廳咧就會做到南北對流嘅一個效果。咁咧呢個戶型咧佢有一個缺點嘅。嗱，你同莎莎睇樓咧，莎莎咧會將優點同埋缺點咧全部都話俾你知，然之後咧睇你自己嘅
一個生活習慣啦，同埋你自己嘅中意程度咧，再過嚟做一個選擇嘅。嗱，佢呢度咧肯定係有缺點㗎啦。嗱，樓下呢啲咧就唔係廠房嚟㗎啦啊！樓下呢啲咧新鐵棚咧，佢係一個倉庫嚟嘅啊，冇污染嘅，唔係嗰啲工廠嚟嘅。因為工廠咧唔可以開去嗰個住宅區嘅。咁樣望到前邊嗰個山咧，就已經係唔可以開發㗎啦啊！可以望到山，前邊咧有少少嗰啲放嘢嘅，放嗰啲建築材料嘅，可以睇到佢全部落嚟放嘢嘅啊，唔係嗰啲唔好嘅工廠嚟嘅。咁樣望落去咧，就會覺得，哇，好似有少少影響嗰個市容市貌啊！咁咧呢個係佢嘅缺點，但係咧佢嘅優點就係冇遮擋嘅啊！因為呢啲地咧，哪怕佢以後重新起過咧，佢都只可以起一啲辦公樓啊之類嘅，唔可以起高樓嘅。所以呢度呢個視線係非常之就係非常之開闊咯。佢有缺點，但係優點都特別明顯啊！嗱，我哋去睇睇佢入邊嘅戶型啊。佢呢個咧係一個可以話係一個大平層嘅設計，因為佢做咗咧4房3個廁所嘅啊。嗱，入嚟睇睇啦，哇！呢個廳真係越睇越中意，非常之舒服啊！嗱，我哋入到嚟咧，佢呢個咧就係南邊咧係2間房，北邊2間房啊。呢度咧係其中北面嘅一個套間嚟㗎啊。呢個套間咧同啱啱先個書房咧都係一間房啊，望出去嘅景觀咧係一樣㗎啊，都係望到對面嘅山啊，同埋咧下邊嗰啲依家嗰啲倉庫嚟㗎啊。視線咧其實冇遮擋，如果你我哋依家係20樓。如果你20樓咁樣望出去咧，其實望到山嘅啫。下邊嗰啲倉庫咧，其實你基本上係睇唔到嘅啊。我覺得倉庫冇乜影響咯。咁我睇自己中意啊。嗱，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公共廁所，佢都係做咗一個關3個區，做咗3區分離嘅一個設計啊。咁啊，相互之間嘅話咧，唔會有咩影響啦。乾濕分區咧，咁啊成間屋咧就唔會話咁濕甩甩嘅。嗱，呢度咧都係一個德國高爾嘅一個高端產品。呢間房咧就係朝南嘅，房間都好闊㗎啊！嗱，放低個床，仲有多嘅位置放衣櫃、放個梳妝台或者係放個書台都 OK 冇問題嘅啊！望過去咧就同我哋嘅陽台嘅景觀咧係一樣嘅。都係啱啱先望到我哋小區嘅中軸園林啊！呢間房咧前後咧都完全冇遮擋嘅，因為佢2梯山啊嘛。2梯山呢個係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嗱都係望到花園嘅啊！哇！呢度真係非常之安靜嗱，都係望到我哋小區嘅中軸園林嘅，望出去都非常之舒服。如果中意安靜嘅朋友咧，呢個樓盤真係可以過嚟睇睇啊！嗱，佢主人房咧仲幫我哋做咗一個衣帽間嘅衣帽間嗱，仲有一個好處咧，佢都做咗一個南北對流通風嘅一個設計。咁咧，如果係夏天咧，有時唔係話特別熱嘅話咧，你將呢個窗打開佢，真係唔需要開空調啦，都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啦。嗱，佢嘅質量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因為遠洋咧質量一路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嗱，全部智能馬桶啦，得個高爾嘅一個衛浴嘅一個配置咧俾到你噶。嗱，呢個咧就係140幾方，我個人咧都比較中意嘅一個戶型。如果咧你係享受型嘅客戶，咁咧屋企咧又有幾個家庭成員會過嚟住嘅，咁啊可以揀呢個面積。咁啊呢個單價嘅話咧，大概會到咧係12000左右到12000幾13000不等啦，因為視乎你睇咩樓層。好似嗰個你俾個手機我記下嗰個總價先，一下子唔記得咗先。嗱，我記呢個總價啊，我哋淨係記嗰個取個中間數記下先，記佢個總價。等陣先啊，揾嗰個計算機出嚟。我哋記佢12500好唔好？12500乘翻142。嗱，但呢度咧就係1775000嘅。咁如果我哋樓層矮啲咧，170萬左右就 OK 啦。如果你要高啲嘅話咧，就180萬左右。咁如果你中間嗰啲咧，
基本上係175咧就可以買到噶啦。咁咧就係呢個單位嘅一個總價嚟噶。咁咧佢已經包咗全部嘅精裝俾你啊。嗱，佢嘅裝修咧都裝得比較好嘅。佢有一個膠標，我帶大家去睇睇。嗱，佢嘅膠標咧係做咗一個125方嘅一個板房啊。呢個戶型咧都比較多人買嘅。嗱，點解咧？呢個戶型咧，佢個亮點咧就係單獨嘅獨門獨戶嘅一個設計。呢度咧入到嚟咧，嗱，全部係自己嘅。入到嚟嘅左手邊咧，呢度大概有幾個方啦。咁好多業主咧都係拆咗佢噶啦，拆咗咧放啲雜物，但係咧你唔可以擋住呢啲水管啦啊！呢個位置咧係可以用噶啊，呢個後期咧拆咗佢都 OK 嘅。香港可能就唔俾拆啦，我哋大陸呢邊咧就相對嚟講咧就比較好溝通噶啊。呢個單獨入戶嘅一個設計，嗱，入到嚟咧係125個方嘅，咁咧佢盡送面積非常之多噶。入到嚟呢個咧送咗一個小小地嘅書房啦，其實咧做嗰個工人房啦，菲傭姐姐住嘅話咧都係夠晒住噶啦。呢個房間係送嘅。入到嚟咧仲有4間房，其實呢個咧係4+1嘅一個設計。嗱，我哋講緊咧佢就係蝴蝶形嘅設計，中間咧就係一個客廳，兩邊咧就有2間臥室嘅一個位置。呢間屋咧，佢就係2梯3戶搭出嚟個戶，所以咧3邊採光冇遮擋。嗱，我哋睇佢個左手邊。嗱，左手邊呢間咧就係呢度係黃線以外咧都係盡送面積嚟㗎嚇。我哋睇到嘅咧係交樓標準嚟㗎。咁呢度仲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呢度有個通風口嘅。呢個位置咧，如果你唔係屋企咧，你將呢個風口咧開咗佢。佢自己會有風送入嚟嘅，咁咧成間屋咧就通風咧都唔需要話特登翻嚟開門嘅，咁咧唔會話屋企啲嘢發毛啊嗰方面嘅嘢，因為呢間屋咧係可以達到一個自然流通嘅一個效果嘅，佢有自然風係可以不斷咁樣子送入嚟嘅啊。嗱，呢度係其中嘅一間房啦啊，嗱，佢咧係2個臥室中間咧去設計咗一個公共廁所啊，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啊，全部都係品牌嚟㗎，新天地啊，遠洋嘅產品質量真係非常之 OK。嗱，呢啲咧全部幫你做好咗㗎啦啊，呢啲顏色搭配咧都係大部分朋友都會中意㗎啦啊，咁你中唔中意啊？睇你自己啦啊。嗱，個陽台都係一個賣點嚟㗎，哇，非常之舒服，成7米闊嘅一個陽台。如果咧你揀呢個位置咧，呢個件咧就會好啲㗎。嗱，我哋睇下我哋嘅左手邊啊，左手邊咧見到好多高速路口咧，就係我哋中山市嘅東區出入口啦啊！市入邊嘅高速出入口咧就係嗰個位置，咁嗰個位置落嚟咧2分鐘仲可以行到我哋嘅樓盤噶啦，所以我哋嘅樓盤咧對外嘅交通非常之方便。咁如果去新中通道嘅情況下咧，都係嗰個高速路口，上去咧30分鐘直接到我哋寶安機場。如果你係香港嘅朋友啊，住翻嗰個深圳福田附近啦，咁開車咧翻香港都係1個鐘左右就可以搞掂，或者係你住翻嗰個前海灣嗰邊嘅話啊，都係非常之方便，真係1個鐘可以翻到香港啊！嗱，我哋嘅小區樓下咧都有一個機場大巴嘅一個點嘅，咁你坐飛機，不論你係飛去邊度啦，去廣州啊、珠海啊、深圳啊，大巴咧都係我哋嘅門口啊，直達嘅，行咗門口就可以坐嗰個機場大巴啦，非常之方便。對外嘅交通我可以講，呢個樓盤咧真係排得上前三㗎啦，對外嘅交通非常之方便。呢個陽台咧大概有7米喎。超闊嘅一個陽台，如果你好似啱啱先嗰個140幾方咁設計啊，將佢圍咗起身，封埋玻璃嘅話，哇！成個客廳即時又多咗10幾個方使用啦。呢度咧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客廳嘅話咧都係做到咗4米左右啊，唔係話好闊嘅，係呢120幾方4+1，仲有咁大嘅廳，我覺得 OK 㗎啦。佢個背景牆咧都幫你做好咗啦，佢就唔係好似其他啲開發商就係幫你配咗一個乳膠漆白色嘅，咁佢咧係有少少個設計感嘅，幫你做咗背景牆，同埋咧天花吊頂同埋客廳一個風管機咧，全部都幫你做好咗啦。自己真係買啲家私就可以入住啦。嗱，佢廚房呢度啦，
嗱，大家睇睇廚房咧嗰啲微爐啊，全部已經係做好咗啦，都係我哋國內嘅一個品牌嚟㗎啊，都係一個一線品牌方太嘅。呢個位置咧都係屬於贈送面積，但係咧佢已經幫你做好咗嗱，做好咗嗰個洗手盤啦。本身呢度出去都係唔計面積嘅，全部都係送嘅。嗱，入嚟再睇睇另外兩間房啊。呢間房咧佢冇走廊嘅，因為中間係廳，兩邊係房，冇走廊嘅。而且咧佢呢種設計有個好處就係兩邊嘅家庭成員之間咧，相互之間咧就互不干擾，因為中間隔咗個客廳㗎嘛。嗱，呢度我哋嚟睇下嗰個主人房先。嗱，主人房咧就會闊啲嘅。嗱，主人房幾闊嘅。嗱，佢呢度咧一個 L 型嘅黐住窗嗰個位置咧，全部都係贈送面積啊，唔計面積㗎啊。每間房都有呢個通風嘅一個口嚟嘅，可以通自然風嘅。你將佢窗門嘅話，將佢打開。嗱，又唔怕有雨淋入嚟，又有風吹入嚟啊！成間屋咧就唔會話咁焗，話成間屋都會比較通風嘅。嗱，佢個主人房咧，嗱有送埋智能馬桶噶啦，咁樣子嘅裝修標準，你自己基本上都要2000蚊左右一個方啦。咁依家都係送俾你，唔單止慳錢，最主要係慳你寶貴嘅時間。呢間房送得就比較多嘅啊！呢間房咧就一半都係送嘅。嗱，可以睇到咧，佢旁邊咧都單邊位嚟嘅啊，冇遮擋嘅。所以呢間屋咧雖然係面積細，但係咧功能非常之齊全啊！125個方，4+1 5房。然之後嘅話咧，三邊採光，仲有咧獨門獨戶啊，自己獨立一個門口嘅。咁呢度我睇咗2個戶型，仲有一個戶型啊，仲有一個戶型咧喺呢度咧單價最平嘅一個戶型。點解咧？我話俾你知佢有咩優點同埋有咩缺點啊！佢咧優點都係單獨嘅一戶嘅啊，獨門獨戶嘅。呢度嘅設計都係獨門獨戶嘅啊！嗱，入到嚟咧，佢入到嚟呢啲鞋櫃咧都係做好俾你嘅，都係125方。但係咧佢就做咗咧南北對爐雙陽台。其實呢個戶型我覺得非常之好。嗱，南北對爐雙陽台啦，係一個傳統嘅一個戶型設計。咁點解佢個定價咧係最平嘅咧？呢個咧就11000幾都買到噶啦啊！點解啊？嗱，我哋出嚟睇睇，佢嘅南邊咧，嗱南陽台咧，嗱呢個位置咧就係被嗰個前邊嘅125方啦。啱先我哋睇嗰個咧就擋住咗啦，影響咗佢個視野。但係咧通風唔影響噶啊，佢通風唔影響，只不過咧視野咧影響咗少少啫啊！就係因為呢樣嘢，所以咧個單價咧就會平咗啲啦。嗱，呢邊咧廚房嗰啲全部已經煤爐啊啲儲物櫃啦，全部幫我哋做好咗啦。南北對爐嘅設計咧就做到咗一個功能分區，呢度咧係餐廳，呢度咧係一個客廳嘅。佢個交標咧，不論你買咩戶型都係一樣嘅。客廳都有背景牆，全部都有天花，同埋咧全部都有呢個風管機嘅。客廳有送風管機㗎。呢個嘅北陽台咧，咁佢景觀咧就係最好㗎啦，因為佢望得咧係非常之多㗎啊！嗱，呢個咧望出去咧，望到我哋成個半個開發區啦啊！望到半個開發區，前邊嗰棟高高地嘅樓咧就係我哋嘅新河 Coco City。咁咧就係中間嗱，遠遠望到咧有3棟樓最高嘅，左手邊新河 Coco City， 右手邊中間嗰棟係我哋嘅萬象匯，眼睇到就肯定過去好近啊嘛！嗱，右手邊嗰棟咧就係我哋嘅富日神。我哋咧開車到富日神同埋新河 Coco City 咧，全部都係5到8分鐘絕對到噶啦。咁咧中間嗰度萬象匯咧就會遠啲啦，大概咧開車過去咧都係15分鐘，15分鐘打車都係20幾蚊啫，非常之方便啦。嗱，望到咧前邊咧都係冇遮擋嘅一個景觀嚟噶。嗱，呢個北陽台咧你封埋佢嘅話咧，成個客廳會大好多噶。我哋入嚟睇睇佢嘅戶型啊，入邊咧係4個房間啊，佢係一個傳統嘅設計嚟㗎啊，交標都係一樣嘅，不論你買咩戶型啊，嗱，廁所係一樣㗎。嗱，呢邊嘅話咧就係北啊，呢個係向北嘅，向北嘅一間房嚟嘅，唔大唔細咯，佢都有贈送面積㗎。嗱，呢度咧贈送面積都 OK 嘅，呢度有一半啊，一半都係送㗎啊。可以睇到咧，視頻入邊都睇到佢個裝修質量咧係非常之紮實嘅。嗱，呢個咧係南邊嘅一個陽台嚟嘅，佢係4房嘅一個設計。咁咧入到嚟咧，呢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
主人房呢度咧，呢個位置咧都係贈送面積嚟㗎。呢度咧雖然唔係4代咋，贈送冇咁多，但係呢佢贈送俾你嘅，全部都係實打實，你可以套嚟用得到嘅。呢個主人房咧都係一個南北對流嘅設計嚟嘅啦。呢個窗打開咧，完全做到一個對流嘅效果嚟嘅。咁咧依家賣咁嘅大積嘅話咧，就係呢個兩梯3戶嘅140幾同埋120幾方。如果咧你係想睇細積啲嘅話咧，咁啊莎莎一陣再帶你去睇睇個細面積嘅。89方咧喺呢度都可以做得咁精緻啊！嗱，呢間咧係89方，幫我哋咧做咗咧3房嘅一個設計。咁呢個屋咧都係朝南㗎。嗱，我哋門口咧開始睇佢嘅戶型啊。入內嗰個位置咧就有一個地方咧可以自己擺鞋櫃嘅。咁我哋大陸咧，只要你唔係擺得亂七八糟咧，你將啲鞋咧塞入個櫃入邊咧，係可以允許你喺呢度擺一個鞋櫃嘅。咁睇自己中意啦，有啲中意放翻屋企嘅啊。嗱，入到嚟咧，佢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餐廳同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就算係89方啊，佢個廚房啊都好大間。嗱，睇到啦，廚房好大間嘅。點解咧？因為我係企喺呢個位置開始咧，呢一邊咧屬於係贈送面積。其實咧原本就係咁大間嘅，不過咧佢贈送咗面積俾你，就即刻咧將呢個廚房咧做大咗啦。入邊呢啲全部都係膠樓標準嚟㗎啦。呢個戶型咧係一個創意樣板間啊，就係咧你可以改成我哋咁樣子嘅戶型。其實咧膠樓咧係3個標準嘅房間嚟㗎。咁呢度咧都將呢個陽台咧就將佢打咗個玻璃，將佢封咗嗰個全部咧落地玻璃㗎。咁咧成個客廳咧就會大啲嘅。其實好似咁設計咧係非常之舒服嘅。我哋大樓咧係可以封嗰個陽台嘅啊。嗱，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個位置啦啊。呢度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嘅一個電腦房嚟嘅。其實咧膠樓咧係有門嘅啊，係一個正常嘅房間。如果你屋企冇咁多人住，好似咁樣子嘅設計咧，半開放式咧，顯得呢個客廳咧會大好多啊！嗱，入到嚟咧，佢都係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嘅啊！嗱，呢度係一個洗手間個位置啊！嗱，呢個咧就係3房1個廁所嘅啊！嗱，入嚟咧。呢度咧有一個房間咧，同埋一個衣帽間。其實膠樓咧，衣帽間咧係一個獨立嘅房間嚟嘅。不過呢度咧就將佢做咗創意樣板間啊。如果你人唔多咧，好似咁設計咧就非常之舒服啦。呢度咧係個主人房嘅，主人房咧佢呢個飄窗呢邊都打咗噶啦啊，沿住嗰個窗嘅位置咧，下邊全部啦，黃線以外咧全部贈送面積。雖然佢只有89方，但係呢個睇起身都係非常之舒服，一啲都唔覺得佢窄嘅。咁呢間房咧都係有一半啊，呢度做咗衣帽間，其實係間房嚟噶。咁你睇到啦啊，呢度咧黃線咧以外咧全部贈送嘅。其實咧佢有3間房，有一間房咧等於係送咗一半。咁另外兩間咧都係送咗接近1/3嘅面積，所以咧佢就算只有89方，但係呢個每個房間都唔覺得細啊！嗱，呢個89方咧就非常之平嘅，只係需要11000左右嘅均價，咁咧總價咧就係100萬出頭少少咧就可以買到呢個精裝房啦。咁呢個係創意嘅樣板間，咁膠樓點膠咧？我哋睇睇隔離有一個膠樓標準啦。嗱，膠樓標準咧就係我哋嘅左手邊都係門口可以有一個放鞋櫃嘅地方嚟嘅啊。嗱，入到嚟咧就係一個膠標嚟嘅啦。嗱，呢間睇到嘅全部膠樓標準。咁你呢度膠樓呢個陽台咧冇幫你封嘅啊，朝南嘅一個設計。咁佢嘅個背檢牆啦，佢個天花啦，客廳嗰一個風管機啦，全部都係膠樓標準。同埋咧呢度咧都係有一個智能嘅華為嘅一個全屋智能系統咧，已經幫你係做好咗啦。同埋咧全部都係嗰啲一線品牌嗰啲材料嚟㗎，利邦咧都係我哋國內嘅啲一線品牌嚟㗎啊。嗱，入邊咧就係我哋嘅膠樓標準啊，都係一線品牌嘅一個方太嘅一個櫥櫃啦。嗱，幫你已經全部做好咗㗎啦啊。嗱，入去睇睇啲房間。嗱，如果你唔需要好似啱先咁樣打咗佢啊，其實咧留翻3間房啊，嗱都係好富嘅。
間房都闊啊，我覺得啊，嗱呢個係公共嘅廁所啊，佢呢度咧就冇套間㗎啊，可能係佢唯一一個缺點就係冇套間，因為個面積得80幾方。嗱呢間房咧就係送一半嘅面積啊，黃線以外咧嗱全部都係盡送面積。佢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嚟㗎啦，主人房咧都係呢個 L 型嘅黃線以外嘅。全部都係盡送面積啊！呢個咧朝南嘅啊，望出去咧右手邊啊，左手邊咧都係冇遮擋嘅啊。咁呢個戶型咧就係適合嗰啲家庭人員唔多，或者係咧你唔想拎咁多錢過嚟呢邊度假嘅，其實呢個 OK，呢個 OK 嘅，因為朝向咧都係朝南嘅，只不過入邊咧細少少啫嘛。如果你係只需要3房，咁咧你係覺得要多一個廁所嘅，咁啊睇隔離啦。嗱呢度咧就80幾方、110幾方，同埋120幾、140幾，有幾個面積咧可以俾大家選擇嘅啊。呢度咧就係一個2梯4戶嘅，可以睇到咧新樓咧就係公共區域比較闊嘅，嗱好闊嘅，而且咧佢個地板啦同埋個牆身咧都係做咗一個瓷片嘅設計。咁咧有咩好處咧？就係10年、20年以後咧都唔會話老化。咁咧20年以後瓷片都係咁襟睇嘅。嗱呢個咧就係110幾方嘅3房2衛嘅設計啊。嗱入到嚟呢個位置，大概有5個方左右，全部都係自己單獨使用嘅。喺呢度咧，小3房都可以擁有獨門獨戶嘅一個體驗啊！嗱，入呢度咧，其實咧就做咗一個工藝嘅板房嚟㗎啦，就冇咗嗰啲洋板房啊。嗱，呢個遠洋咧，佢不嬲咧都係以嗰個質量啦啊，質量咧獲得嗰個消費者嗰個中意嘅。嗱，入到嚟咧。可以睇到佢個水管咧，睇到啊，地下嘅水管咧鋪得非常之齊整嘅，呢個係一個工藝板房嚟嘅。同埋咧，佢牆身呢啲睇到啦啊，呢啲咧全部要幫你掛網嘅，就唔會話咁容易裂開嗰個牆嘅。嗱，入到嚟呢個戶型咧就係南北對落，同我哋啱先睇嗰個120幾南北對落嗰個有啲似嘅，只不過少一個房間。南北對落嘅設計，同埋你睇翻佢嗰個工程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啦。好乾淨企理整齊啊嘛，上邊係風管機嚟嘅。呢個咧望出去咧都係冇遮擋嘅，因為呢個面積大啲啊嘛，錢多啲，所以咧佢景觀會比較好啲咯。呢個都係南北對流嘅一個3房嘅一個設計嚟嘅。咁佢南邊咧就會遮咗少少咯，但係咧景觀咧就遮咗少少，但係呢個通風咧冇問題㗎。右手邊個一粒全部都係空曠嘅，風吹入嚟咧完全係冇問題㗎。嗱，我哋睇睇佢個工藝。嗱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廚房呢邊咧都幫你展示咗。嗱佢又點樣子幫你塗層啦，1層、2層、3層，嗱全部幫你展示咗啦啊，同埋嗰啲防水層啊、廚房嗰啲全部幫你做好咗啦啊。遠洋嘅質量係做得比較好嘅，唔係嘅話佢唔夠膽展示出嚟啦啊！嗱呢度咧就係一個公共廁所，呢個戶型就有2個廁所㗎啦。佢個廁所1、2、3、4、5、6、7、8、9到公9個樓層先幫你做好一個廁所啊！嗱呢度咧就有一個房間，呢個房間就係展示佢個批灰嘅1、2、3、4、5、6、7。差到供水先幫你批好呢個牆身啊，所以咧佢唔會話咁容易甩㗎啊！嗱呢邊咧就係朝南嘅啊，朝南嘅咧佢都係我企喺呢個位置往出邊咧都係盡送面積嚟㗎。佢呢個就3房2個廁所，如果你唔需要咁大面積，嗱你又需要2個廁所嘅，咁啊揀呢個戶型啦。嗱呢個戶型咧都係南北對流嘅設計啊！我企喺呢個位置以外咧，都係屬於盡送面積啊！嗱佢咧就係每間房咧都有一個通風嘅一個入風口啊，入風出風口咧打開佢咧，就算你唔喺屋企咧，成間屋咧都唔會覺得好焗嘅，因為佢有新鮮嘅空氣可以流通㗎。呢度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雖然唔係話好大間，但係咧佢都有一個套間嘅設計。呢個就係114、115左右嘅。如果咧你係想3房，嗱要雙套間就係揀呢個啦。咁啊成個遠洋咧佢有咩優點咧？首先
社區大嗱花園咧就有排行嘅，樓下咧有橡膠跑道啦，自己咧可以行路跑步咧，唔需要去公園嘅。仲有咧上高速咧就係3分鐘上高速嘅因為呢度咧上高速咧前邊個路口咧到個彎，一個紅綠燈都冇，直接上高速啦同埋咧佢個樓下咧仲有嗰個機場嘅大巴啦，咁你不論你係去珠海啦、去深圳啦、去嗰個廣州坐嗰個飛機都非常之方便嘅。呢度咧係靠近市區嘅，如果市區咧冇咁大嘅社區嘅。包括咧市區冇咁平啦，市區如果要咁大嘅小區咁靚嘅環境，可能要去到2萬蚊一方。呢度咧只需要1萬1左右、1萬2左右就可以攞到咁靚嘅一個裝修同埋設計啦。如果你係中意呢個地段嘅，又中意呢個小區，中意呢度嘅裝修同埋中意呢度嘅玩意咧，可以咧同莎莎留言，或者咧直接係聯絡莎莎莎莎係中山賣樓咧。做房地產已經做咗有15年啦，雖然依家先開始玩嗰個 YouTube 啦，但係咧係中山咧好多開發商咧同埋啲好多同行咧，莎莎都係非常之熟悉㗎。如果你係想喺中山買樓，莎莎一定會幫到你。